感恩魔法100日挑戰第51日，真嘈嘅，真嘈嘅。今日我嘅目標係要返大陸玩。今日嘅目標可以同我朋友上倫敦做嘅大陸玩。唔知佢去唔去嘅喎？你嘅目標啊？咁如果佢唔去，你去唔去？Hello， 爸爸爸係爸爸個仔佬，咁咩爸爸啊？都唔知你講什麼。好感恩我好健康，好開心。我仔嗌我起身，好感恩我有活力，我有遮住咗，遮住咗。好感恩我好威，好正，好叻，好型，好勁，好自在，好得戚。我好感謝阿仔陪我拍片，好感謝我老公買咗榴蓮俾我食，好感謝。好感謝我可以同你一齊結婚。可以咩？好感謝我個朋友邀請我去玩。好感謝媽咪可以好得意。好感謝阿媽可以同媽媽一齊。感恩魔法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得戚。如果中意就 like share 同留言啦。拜拜。